接落嚟試下呢個重頭戲啊！煎焗排骨到呢個啦，呢個啊又係另外一個重頭戲啊嘛！你一攞過嚟咧，呢個係超靚，試下呢度。哇，超靚啊！哎呦，係喎！個榴蓮檔咧，比我想象中要火爆喎！喺呢度粒粒杏仁餅，勁喎！就喺呢度啦，中山特產就喺呢度啦。點解要專程揸車過嚟買咧？我都唔知啊嚇。呢個係，但係有好多本地人嚟呢度買喎。咁一筒嘅夾肉，夾肉嘅杏仁餅先靚。中山特產，9蚊13蚊，一筒嘅，個價格都有㗎啦。有啲係下邊有獨立包裝，有啲咧就傳統啲嘅。呢餅咪咩嘢咯？啊，棋子餅，澳門上次買過。澳門嗰啲12蚊咋？咁中山特產咁交關，同埋已經開始有月餅賣啦，同埋其他哇呢啲細個咪就係呢啲樣嘅咯。菊花杏仁餅同埋粒粒夾肉咁喺度，夾肉咧佢肉嘅意思咧就係杏仁嘅啫嚇。咁但係咧以前細個食嗰啲杏仁餅，中間都會有夾嗰啲，會唔會叫翻冰肉咧？我唔識啊。獨立包裝，粒粒。腰果酥樣樣都有啲喎，32蚊一啲22蚊，一啲25蚊，雞仔餅都有嘅。我哋喺澳門都買過呢啲咁樣嘅，呢啲好啊！平時零食一路飲住茶一路食最好啊！20蚊一盒，就係呢個粒粒杏仁餅，個日期都好靚喎，7月25，呢個係惠贊。你喺上邊仲有個牌匾1911年啊！可能仲話係手工做，唔同嘅，試下就知。但係呢個仲有得試食添，有一粒粒杏仁喺裏邊嘅，試下啦。係都真多人嚟買喎嚇，買咗啲杏仁餅啊，100幾年嘅杏仁餅喎，祖業創於1911。咧繼續往前行咧，其實就好近步行街嗰個方向㗎啦嚇。呢度逢源路商圈啊，近又有排骨飯啊，各種咁嘅。落嚟咧，我哋去酒店啦。咁咧，我哋會翻小欖嗰邊住酒店嘅。麗豐啊，平啊，同埋大停車場夠大。不過喺度揸車過咧43分鐘。咁多嘢食喎，斜對面有個元記粉麵店。咁呢度咧就繁忙啲㗎啦，道路。到酒店先同大家慢慢講啊。我呢個酒店今日咧，我哋住麗豐都好耐未住過啦。我哋係417房，應該呢邊嘅。有冇早餐啊？冇，我揀咗個冇早餐嘅，就係前邊呢度417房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房間啦。雙床房有景觀嘅。咁啊，同埋有張好大嘅書台，支水呢啲夠晒用㗎啦嚇。上邊無論係電腦啊、辦公啊，各種都夠。仲有個雪櫃，但係佢呢啲就係唔係壓縮機嗰種雪櫃嚟嘅，但係總好過冇。有煲水嘅茶壺咧，但係經常外出嘅我哋咧，其實都唔需要用㗎啦。下邊仲有一個打開乜嘢都冇嘅櫃啦。呢個我估有啲拖鞋。有風筒咁，同埋咧仲有一次性同埋非一次性嘅拖鞋，通常我哋會用一次性嘅。咁隔離仲有2個面罩啦，同埋上邊呢個有衣架，咁都幾大㗎嚇，同埋夠乾淨咯。曾經喺肇慶住過一次麗豐之後咧，就俾麗豐嚇怕咗，就冇再住過麗豐。好多加盟啊！係因為麗豐係好多加盟。咁啊，今次就住翻。通常嗱，我估嘅咋嚇，我係咁認為嘅。大城市嘅話咧，佢都係直營嘅，直營梗係好過加盟噶啦。但係少啲嘅城市咧，佢哋就係會加盟嘅。加盟咧就冇咁好嘅感覺上。條走道咧唔算話勁闊，但係咧啲櫃全部都齊，可以好闊咁擺晒你哋啲嘢嘅。仲有呢個就係我哋嘅食物雙床房。咁該有嘅都有啦，譬如夜晚黑熄咗燈之後，下邊一踩落笪地佢就會着嘅床底燈啦，又或者呢度喺床上邊你就可以校冷氣啦、開關窗簾啦、床頭燈啦，咁啊校冷氣
就喺呢度又得。咁呢個好喎，唔使走嚟走去校冷氣啊嘛。開個窗簾咧，窗簾開係，又開翻啦。有紗窗有窗簾最好。呢度就洗手間都幾闊落嘅呢度，佢又唔算話好舊，但係又唔算話勁新，合理。便便咧就冇話好似漢庭嗰啲咁有發熱㗎啦嚇，同埋仲有洗手池啦、2個杯啦，同埋呢個鏡啦。呢度仲有一啲刷牙洗面嘅器具咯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OK。同埋咧，我中意麗豐呢一樣嘢，尤其如果你住到好多日咧，嗰啲衫啊，咁你洗咗掛衣架咧，你喺上邊嗰度咁樣拉過嚟，呢度有條繩，因為上邊有一抽風咧，其實可以幾快乾嘅。麗豐嘅話咧，一沖涼就有得唱歌咯。哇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要食啲西瓜先啦啊！先頭嗰度咧好食就真係好好食，但係感覺上好似鹹咗啲。話咧，我哋今日預祝中秋節梗唔係有排啊！又買咗蕉，又買咗龍眼，睇下幾錢？香蕉咧，我係買咗7蚊，係嘛？唔係，菜檔係邊個？我都唔記得咗。首先咧，13蚊半係呢一個，就係我哋去到買嗰個薩琪瑪買唔到，就買咗杏仁餅嗰個。呢2盒杏仁餅咧就貴啲啦，72蚊，老字號喎。就係呢個72蚊。咁再嚟呢個龍眼係買咗15蚊半。龍眼呢個係儲糧嘅龍眼嚟㗎，有分品種嘅。咁啊香蕉應該就係7蚊啦，阿姨稱嗰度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嗰隻西瓜就12蚊幾咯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下午茶餐啊嚇，咁酒店俾唔俾咁做咧？其實冇問題嘅，咁但係你一路食一路咁樣掉咁，梗係唔得啦！發瘟咩？當係自己屋企咁，唔好搞到烏煙瘴氣，人哋唔會拒絕你嘅嚇。咁呢個酒店咧，我就打完折啦，人民幣係俾240蚊嘅咯。咁大家覺得如何咧？因為其實我哋睇過咧，附近都係咁上下價錢，係咪？住過幾次，我唔想再住翻去旗江河嗰邊啊嚇，即係步行街嗰邊咧，嗰度好塞車嘅。咁換下地方，呢度係小欖，即係又換個地方俾人了解下每個地方。呢個龍眼都甜啊！幾咁處理啦？石硤好食啲嘅。石硤就好食啲，但係儲糧都唔差。儲糧咧就大嚿肉，啲肉脆啲。放西瓜咯。好，再嚟仲有呢個，先買呢個。呢個係100幾年嘅杏仁餅喎，即係唔係做咗100幾年啦。佢個牌子做咗100幾年。創始人。有個字喺度。即係個家族咯，或者。好嘅。至於佢咧就用一把連飛機都上得嘅刀，飛機都上得，飛機都上得，高鐵都上得，全部上過晒㗎啦。上過晒。係啦。地鐵更加唔使講。哇！咁就哇，好技術啊！我哋夏天就可以咁做嘅，哇！真係好似中秋節咁喎，而家中秋節咪擺到一枱嘢咁樣，然之後得閒你又剝隻香蕉嚇，得閒你又食粒龍眼，咁啊中秋節咧又冇荔枝嘅嚇。有龍眼中秋。中秋有龍眼，黃皮都冇㗎啦。少啲啦，可能。但荔枝一定冇嘅。先食荔枝嘅。先食菠蘿，再食芒果，跟住就到荔枝。哈密瓜都會有。哈密瓜後期㗎啦，哈密瓜其實都唔算係嶺南水果嘅。個蕉唔算好熟，不過阿姨就話冇催熟劑㗎，唔怕買啊。仲有咩食咧？仲有水柿，而家未有水柿住。西瓜好似好少食嘅中秋節。都有。哈密瓜、西瓜係。香蕉，香蕉最多嘅。啲灰柿。以前細個就食呢啲啊。至於我就食晒呢個，唔知食唔食得晒。同埋大家知唔知道咧？小欖最出名係咩？
睇見我表情就知蚊香。蚊香。好甜。嗱好啦，我哋食完之後休息一下，今晚再去食晚飯，再見啊！等陣見。又嚟到傍晚啦，而家啱過6點鐘，我哋嚟食晚飯。咁啊，如果唔塞車嘅話咧，喺我哋住個酒店揸車過嚟咧，10分鐘都唔使嘅。咁但係咧，原來小欖呢度啲經濟都幾好嘅，因為咧路上好多車，嗰啲貨車一多，講明咩咧？就係、經濟好啊，有公開啊！疫情嗰陣冇公開，龍津路都唔塞車啊嘛，係嘛？我哋嚟呢度食晚飯喺呢度啦，我哋驚冇位啊，都唔好話一定有位喎、裕民百對飯店，勁啊！一睇就知做咗老過我嗰啲飯店嚟嘅，靚正。呢啲一坐低係點餸嘅湯，左邊粟米羹20蚊。茄瓜煲25蚊啊，油菜15呢啲咪就係喺市區咧嗰啲廣州市區啊嗰啲平價飯店嘅價格啊，都做唔到啊！時菜炒豬肚40，炒肚有45，水煮牛肉我見到最貴，即係最貴嘅菜啊就係55。椒鹽排骨啊，聽講話呢度啲排骨係最好食嘅。咁啊睇下食邊個排骨啦。喺呢邊咧，除咗海鮮以外，最貴我見到係45蚊咯。乳鴿反而係時價呢個係比較有趣啊嚇。紅燒豆腐25，哇！咁村民咧一早就過嚟食飯嘅喎，有啲仲食飽飽添，好趣啊！以前嗰啲老飯店咪用呢種茶壺嘅咯，而家有啲都會有，但係唔多咯。應該花紋咧一定要有菊花嘅，呢個應該係梅花唔係菊花，更正啊嚇。茶壺夠歷史喎，煲咧一定係用呢一種嚇紅色嘅。咁咧呢個已經係現代化咗嘅，有啲花紋，咁啊又有少少爛先得嘅。外邊咧車來車往嘅公路，停車亦都好方便嘅，是但入去揾個位係停低嗰個位係你就係你嘅啦嚇，夠方便啊！睇下食咩？係咪椒鹽排骨啊？最出名係呢個，定係焗骨係嘛？你睇下先，焗骨我哋食。即係好似順德嗰啲焗骨係嘛？我知邊種。呢邊咧嗰啲住啊、生活啊、現代化梗係冇石岐咁好㗎啦，或者係港口嗰啲呢邊咧就工廠居多嘅。近樓價都唔貴，冇人會買到嚟呢度吧？我估金冠花園2手都要。譬如好似呢個咁，哇49萬咋，3000幾蚊1平方米啊，4000蚊佢寫嚇，又或者上邊一個5900，又或者呢個咁啊，呢啲係6000幾蚊咯，有啲係7000幾，哇咁都唔平喎。呢邊都唔平嗰啲咯。嗱，講下計劃先啦。我哋諗住咁嘅，第一可能等陣會落雨，如果唔落雨咧，我哋行夜市有個夜市嘅。第二，如果落雨咧，我哋係行商場喺而家呢個位置咯。咁附近有啲咩玩啊？釣蝦場，有條河，呢個係小欖河應該係啦嚇。咁附近咧都有商場啊，匯豐城好出名啊！落雨咧就去匯豐城啊嚇。呢度咧城軌站有2個喎，一個東星站，一個小欖站。小欖站應該係近啲嘅，咁係呢度都係屬於小欖嘅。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枸杞熱湯啊嚇，清下熱，有啲瘦肉。咁第二個送上嚟嘅咧就係真係快啊，就係呢個煎焗排骨，先飲湯，再食排骨，咁咧就可以清到熱氣咯。幾錢話個？20蚊啊個湯。哦。呢個40。真係揾你煮都得啦，嚇！又有瘦肉嘅喎，飲住先。枸杞葉加瘦肉啦，枸杞葉咧多多少少都有啲涼啊、涼血啊嚇。咁你驚寒涼嗰陣食翻啲瘦肉咁啊啱好，哇！啲瘦肉好靚喎。
好靚喎啲瘦肉，佢唔係嗰種醃過嗰啲肉片嚟嘅喎。呢種瘦肉好多年之前我見過，我去一個住喺西村啊，而家喺地鐵站啦，可能唔知佢搬咗未啊。佢同我屋企佢老豆咧賣豬肉嘅，我就食過呢種豬肉啦。但係究竟食起身係點咧？當時咧，我喺人哋屋企咧係攞啲豬肉片嚟打邊爐嘅，因為人哋老豆係賣豬肉嘅，咁樣先至會咁做嘅，賣唔晒嘅，好嫩滑，當然食得到嘅係。至於佢有冇醃過咁，我當時唔係好識，都係18、19歲左右啦，大概係啊。呢度係好貼近嗰種感覺，好滑嘅啲肉。幾葉相信都唔需要多講啦，係嘛？一食落去就係清熱嘅感覺。呢種啊帶住少少肥肉，千祈唔好多啊！哇，正，真係好正。夠晒懷舊啊！上邊仲係啲風扇，轉下個風扇。呢個有冷氣機啊！啲風扇只不過令到呢件事更加涼爽嘅，令到每個角落都唔會話有啲地方好凍，有啲地方好熱。呢個湯好啊，夠清熱。怕負擔大就唔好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再落啲豬雜落去，哇，鍋味到不得之了啊！揀豬雜㗎，算啦，唔好啦，食咁多豬雜，唔好食咁多豬雜啊，食翻啲瘦肉算啦。有冇唔講咁多啊？食多啲菜都好啊。OK 喎，接落嚟試下呢個重頭戲啊！煎焗排骨係嘛？咁佢係煎過之後擺上嚟嘅。佢有少少煎過炸過咁嘅感覺，介乎兩者之間，簡單。有醃過嘅，有鹹味嘅，佢又唔似話順德嗰啲咧，順德咪成個碟攞去焗嘅，嗰個碟咧燶晒嘅，又唔係嗰種感覺。佢係煮咗熟咗先至擺落去嗰個碟嗰度嘅呢種係。但係咧四嗰邊咧係有少少燶，有少少似以前係好香口嘅，以前嗰啲炸紙包骨嗰種感覺咯。有嗰種感覺。配菜就係一啲薑、葱、蒜咁啊，有冇蒜都未知啊。葱、蒜辣椒咁啊，都係咁有啲辣椒。咁佢食起身就唔係好辣嘅。哇！呢啲慢慢隻正啊，全部都係肉嚟嘅喎，同埋咧佢煎焗過之後咧，唔會好肥膩嘅。夾起身咧有少少黏住個筷子嘅。包個粉嚟㗎嘛。有包嗰啲粉啊，係。好似有少少脆咁嘅感覺。有餐牌俾大家睇啊，炸魚球拼辣椒嚇，係咁樣嘅，40蚊。辣椒、炸魚球，同埋仲有蜆芥醬，哇！全部都係肉嚟嘅，唔係肉嚟㗎，講錯啊！攤凍下先，繼續食埋啲排骨。食到呢個應該要點蜆芥醬，佢仲喺度嘆緊嘅，夾嚿有骨嘅呢啲細嚿嘅。我哋今日食嗰啲咧，基本上都係翻到佢嘅味道，好少有。呢個係我認為啊真係仲好過去到順德容桂嗰啲煎焗排骨，嗰個咧就好有趣但係咧其實份量係好少嘅，同埋咧我覺得嗰間出咗名嗰間之後咧，嗰啲肉冇呢個咁好。接落嚟到呢個啦，呢個又係另外一個重頭戲係嘛？你一攞過嚟咧。
呢個係鯪魚球，呢個咧裏邊係有肉嘅，因為老婆試過啦。鯪魚球咧係咪鯪魚球啊？應該係啦嚇。鯪魚球咧就配軟芥醬嘅軟芥醬，芥醬咧有少少似咩咧？似魚露嘅感覺嚇，佢會係鹹嘅，佢會令到佢有味嘅。市絲雞就一定要配軟芥醬嘅。好飽滿粒鯪魚球，好大粒，好似平時我哋去食嗰啲牛肉球咁啊，咁係鯪魚球嚟嘅嚇。全部都係。老婆喺度數緊啦，已經食咗啲啦，佢食咗2隻青椒嘅辣椒啊，佢竟然話唔辣，佢已經食到第2隻。慢慢食。嗱，我自己嘅習慣咧，就係要點下啲軟芥醬好食啲。點咗之後咧，味道更層次更豐富，但真係千祈唔好貪心，唔好先頭貪心。點得多咗，嗱呢邊未食過㗎嚇，咁樣有嗰種嗰啲蜆咧發酵咗嗰啲，又唔可以叫臭味嘅嚇，嗰種味道咧，好似有啲酒咁嘅。好特別嘅，接嚟試埋呢個，佢包咗啲脆漿喺個面，好似煎釀三寶嗰種感覺啊！硬嘅夾起身，一啖第一感覺似咩？似炸天婦羅啊！佢裏邊辣椒嗰部分咧係已經全熟㗎啦，係比較爛嘅。咁咧裏邊咧辣椒有銀㗎嘛，佢起咗出嚟。又或者喺呢度抽咗佢出嚟，咁咧辣椒咧幾乎唔辣嘅，冇辣椒銀嘅就唔辣噶啦。咁啊，仲有外邊呢個脆漿咧，就好似天婦羅咁嗰啲脆漿咁咯，一模一樣。再釀翻啲鯪魚肉落去，應該係鯪魚肉啦，好有趣。啲街坊而家幾點啊？7點未夠，已經食到第2輪咧。我繼續食啦。好過癮嘅呢度啊，唔係嗰啲千篇一律嗰啲鋪頭啦嚇，嚟到中山。打啦，估都估唔到喺呢啲地方有美食㗎嚇，最尾埋單110幾，咁啊112嚇，好多打包，尤其嗰個煎釀三寶即係嗰個鯪魚球嗰個啊，鬼大碟啊，真係細路啊！大家有機會嚟呢度試下。我呢度就叫裕民。哦，裕民啊，係一個地名嚟。係應該係一條村啊嘛，裕民村啦，又或者鎮啦。咁啊，啱先嗰度啊，真係街坊飯店。我嗰個釀辣椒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。佢咧做到好細啊，好適合廣東口味啊。即係啲咁多辣嘅啫，一粒辣椒銀都冇啊，入邊全部剔除晒㗎啦。不過依邊啊，即係你話如果你要嚟咧，就只能夠真係開車啊，比較麻煩啲佢就。但又上翻呢啲快速路就好爽。山啊，其實係幾好玩嘅，食又好。呢邊啊，仲有好多汽車交易市場。係啊，哇！大堂東，哇！呢個大酒樓啊，大酒樓啊，仲有市場添喎。哦，仲有市場。係嘛？裕豐市場啊。中山啊，樓價比較平。咁啊，即係啲都係啲廣府文化啊，粵語文化啦。真係如果你話退休咁啊，其實都幾好下嘅，我真係要。仲有一樣，而家深中通道開通咗，都幾多深圳過去食。啱先我哋停車場嗰度見到有幾部深圳車，話開到咁遠食嘅，唔係好快啫嘛，過嚟一陣就到啦。係。
前邊呢度做咩？飆晒煙嘅喂，做咩？哇！做咩啊？加哦唔係油站！，佢噴水防爆炸，嚇鬼死人！哇！飆晒煙喎！喂，佢噴嗰啲水啊，做衫嘅。鐵神鎖業有限公司啊，整鎖嘅，lock。係啊，小欖鎮啊，應該都比較有錢嘅。即係工廠比較多，而且佢做幾多人啊？係啊，佢唔係話好靜英英啊，好靜局嗰種感覺嘅喎。係啊，啱先飯店都未停過嘅啲人都，係一個平日嚟啫嘛，又唔係話星期六日啦。有城軌啊，上邊係城軌咯。小欖鎮我哋就經過好多次嘅，喺呢邊住就未住過嘅。咁如果你話旅遊啊各種咁啊，梗係石岐嗰度就過癮啲嘅。即係嗰邊啊餐廳啊各種比較多。呢邊係廠多。呢邊工廠多。都係工廠。你有啲工廠未停過，兩邊都係你。嗱，呢度就住宅區啦，係落個雨啊，嗰個彩霞好靚，日落超靚。夜市就喺呢度。哇，超靚啊！哎呦，係喎。哇，好似唔真實咁啊！鏡頭都冇咁咩啊，好好睇。呢度就夜市。晚霞落完雨啊，晚霞好靚。欖夜市。發現喺小欖呢度真係都幾多人㗎，嗰啲工業區嗰啲人咧，係啊，完全冇蕭條兩個字嘅感覺，一啲都冇。先頭呢度應該係落過一場大雨嚟啊！我睇天氣預報都話呢度橙色暴雨預警啊！咁有啲咩嘢餐廳食咧？通常咧呢啲餐廳啊都係外省菜多㗎嚇，譬如對面咁啊，回家吃飯咁。你如果一個湖南人嚟到呢邊做工咁啊，想揾下回家的味道啊，回家吃飯媽媽的味道啊，咁啊呢啲咪得咯。咧就仲有酒店，有時候點解會有酒店咧？就係因為嚟做工咁，梗係一嚟揾到就最好啦。點解唔住呢邊嘅咧？我哋住呢邊唔知啊嚇，行啦。仲有個 disco 啊，電子音樂嘉年華，哇！有人看住嘅喎。仲有貴州地攤火鍋，大家唔知有冇食過啦？好似喺深圳係有嘅，即係嗰啲酸酸辣辣辣嗰啲咁樣樣咯。哇，好鬼似深圳嗰間喎，即係深圳東門嗰間咧，18蚊一位，4人封頂，即係咩意思咧？係同深圳東門嗰間一樣嘅嚇，就係上邊嗰啲東西全部都係任食嘅。咁啊，至於食幾多餸菜咧，係你嘅事。呢度就係步行街，又有話魚生。只要你咁食都有，同埋嗱呢度仲有啊會所棋牌，好開心啊！咩咧？呢啲叫做打工外來打工嗰啲人嘅經濟，做嗰啲生意。先後我哋去嗰啲咧，就可能有啲係小老闆嚟㗎啦，當地村民啊，又或者係開咗間工廠喺度製造一啲東西出嚟，或者譬如雨棚啊咁啊，隨便講啊，或者一啲配件啊咁喺嗰度做。咁做完之後咧，鎖啊，啱先我哋見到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一係請咗啲工人嚟，咁嘅個經濟生態係人咧就可能行啲，中意嚟呢度食，要翻3、5知己。咁咧，你想睇下邊度嚟嘅人多咧？你睇下佢啲餐廳係食咩就知嘅嚇，都係辣菜居多。好多貴州。沙卡嗎兩位？貴州沙卡。貴州啊，檔都係貴州啊，包括先後嗰個。咁啊，好有可能咧係貴州人嚟呢度做工比較多啦。我估嚇，已經連續幾檔都係貴州㗎啦。咁佢哋咧村呢度咧工業區咧就俾佢哋咁樣擺嘅，咁啊大家揾多個錢咯嚇。咪點樣啊鄉村振興咧嘅係咪？你坐住喺度食都幾過癮嘅，不過而家冇人，應該未收工點解嘅？同埋咧，先頭落過場大雨嘅，係嘛？仲有新鮮牛肉添喎。牛肉啦，幾靚喎啲牛肉都。仲有酒店賣金嘅，哇！成條街都呢個叫仲未入步行街啊！盛豐步行街喺嗰度嚟啊！我哋仲未入步行街，呢個只係步行街嗰個入口嚟嘅啫。幾多嘢？
換一種感覺咯，嗬。係啊，同石岐就遊客感覺多啲嘅，香港客就唔會嚟呢度啊，好老實講啦。即係但係咧，樣樣都嚟睇下、見識下，食唔食下你嘅事，譬如話啲一元壽司咁，梗係唔會食㗎啦。但係你話有啲 BBQ 燒烤咁，係咪完全唔得咧？也未至於，好似呢啲咁。有少少似上次去柳州夜市。條街都係啊，嗱嗰邊又係，成條街都係，跟住咧呢邊又係，成條街都係呢啲燒烤啊、雞爪啊、米線啊，咁你做完工之後你要食飯噶嘛，咁你點解決咧？就係嚟呢啲地方解決㗎啦。都講下自己嘅故仔，當時咧我啱畢業，讀會計嘅我係，咁啊未攞到畢業證喎，咁然之後咧就你做唔到一個會計㗎嘛，係嘛？咁點辦咧？我就只能去，因為識打字啊嘛，只能去網絡遊戲公司裏邊做管理網絡遊戲，咁啊喺新塘嗰度嘅，要過夜嘅咧，差唔多咧就係呢咁嘅格局㗎啦，夜市冇咁大，咁啊我哋幾個廣州人就喺嗰度，老闆係台灣嘅，咁啊管online game 咯，咁啊夜晚食咩得㗎？唔通自己煮飯咩？咁後生21、23歲邊可能咧？咪就係啲宵夜檔咯，呢啲咁樣。燒條腸仔啊，燒隻雞翼啊，咁啊坐喺後邊嗰啲食咯，然之後又可以叫下老闆啦，老闆殺幾條菜嚟食下，咁啊麻辣湯咁樣嚟食嘅，嗰陣就嘅豆嗰啲豆啊，風琴嗰啲唔知食幾多嚟啊，字就冇咁多燒生蠔嘅，而且就算係咧貴啊，唔捨得食啊，嗰陣啊10蚊一餐啊，好豐盛㗎啦，咁啊再叫完之後咪坐喺後邊嗰度食咯。梗係多咗好多呢啲啊！咁當然啦，到而家都唔會食呢啲，食唔落。雞蛋仔又有啦，雞蛋仔都有，係喎，冰淇淋即係雪糕啊，仲有烤魚添，甚至乎仲做埋外賣添。買咗咪喺後邊食咯。其實你可以叫清湯啊嘛，都可以幾健康嘅喎，係咪？咁你好似個 food court 咁咯，買完之後你唔好隔咁遠啦。呢度買個雜菜，呢邊咧就要個炒麵炒飯咁樣，嗰邊又要個廣西燒烤咁。只要你唔好太過分咧，你喺一檔食晒都冇問題嘅。即係你就對面咧仲可以貼手機膜㗎，好多咧可能喺工廠開工不足啊嚟做埋貼手機膜係咪咧？我唔知啊。仲有蔗汁飲添，仲要啊！依家7點半喎，應該係未係最旺嘅時候嘅，夜啲可能會更旺嘅，因為工廠去做工好多時候咧啲收工時間不定嘅。觀眾又話：喂，點解工廠裏邊唔係有餐廳有飯堂咩？嗱，呢個咧好明顯啦，問得出你係未入過一間工廠啊，咁都好正常啦嚇。工廠3班倒，你夜晚收工，你去邊度揾嘢食咧？又請問廚房啊姐已經收晒工啦，就算佢肯幫你開工都好啦。咁嗰啲阿姨夜晚有開工得㗎，係咪先？咁你點辦咧？8點幾阿姨已經收咗工啦，梗係嚟宵夜。11點幾咁點辦咧？阿姨已經收咗工啦，梗係嚟呢啲搞掂㗎啦。因為餓住個肚，翻去食杯麵咯。好似燈光夜市啊，開始賣衫啦。咁食飽飽同隔離廠花行下街，咁梗係睇下有冇衫啱㗎啦，係咪？中山係啊，中山好多製衣廠，但係分分鐘嗰件衫係廠花自己車嘅，咁啊搞笑，幾可愛啊！呢啲咁賣下香水啊、化妝品，咁啊食飽飽之後仲可以叫兜糖水。一路行一路諗一路飲，好浪漫嘅。又或者係買對拖鞋咁，其實好多生活用品咧，即係唔好聽我講到咁詼諧啊，咁輕佻。其實係真嘅，人哋嘅生活就係咁，因為我都經歷過，即係未攞到會計證啊，唔知點解俾阿老細使咗去嗰度做工。而點解使喺嗰度做工咧？因為咧，我哋當時係做正版網絡遊戲，嗰啲 online game 㗎。咁咧，你冇人喺廣州租個廠房啊，用唔到咁多，請唔到咁多人㗎嘛。咁啊係同一間公司喺嗰度，
樓下就做正版網絡遊戲包裝、印刷，咁咧我哋樓上咧就做管理網絡遊戲咁嘅。咁有時得閒咧，仲會叫我哋落去樓下幫下添。最搞笑試過有一次咧，就係嗰陣好多翻版要查噶嘛，咁嚟查我哋喎，因為佢嗰啲人話聞到嗰啲味咧，成日咧印嗰啲 CD 啊咁樣，肯定係印翻版啦。最尾一查，即係正版嘅，我哋係嘅。其實同翻版一樣嘅，就咁做嘅啫。買下水果啊，行下夜市，咁幾開心嘅。好大。係啊，都幾大，仲要我哋行咗兩頭啊，中間開始行都仲未行另外嗰一頭啊。咁啊，講明乜嘢咧？講明咧，佢有咁嘅消費能力，人哋先夠咁租噶嘛。即係好多人喺呢度做工。俾我哋去，其實去咗咁多地方嚇。呢度算強勁㗎啦。夜市。河源比較差啲。河源真係差啲。河源真係，但係河源就環境。河源佢有佢嘅責任㗎嘛，佢嘅責任就係佢要保護水源唔污染啊嘛。所以你冇辦法㗎。係啊，會人少。特登係令到佢少㗎嘛。咁好啦，好似面前啲打工嘅少，咁佢自然而然就冇夜市嘅，點會有夜市？夜市咪得嗰兩條街，得嗰3間檔。你逢係咧。一個河流啊，梗係要保護啊！大海，嗰度咧就越唔怕污染。係，因為你上頭嘅水源咧係一定要保護。所以點解咧長三角同呢啲咁樣電器廠啲工人收工咁做乜嘢啫？係咪？嚟行下街啊，人哋都要有消遣噶嘛。做到2點嗱，我啱先講嗰啲咪真嘅咯，人哋夜晚收工要出嚟食飯噶嘛。係咪？好長嘅夜市。我哋淨係行咗一半都未有。即係呢種地攤經濟。其實同北京路嗰種又唔同。又唔同。北京路都做遊客生意啊嘛。遊客。呢啲就係做下啲隔離廠啊嗰啲人嘅生意。咁你可以行下幾多？買下衫咁啊。燈光夜市啊！以前燈光夜市咪咁嘅啦，不過以前冇燈光夜市冇咁光先啊！仲冇咁光，同埋咧翳個老細俾個電你好艱難㗎，同埋咧以前係收現金㗎嘛。唔同泰國係嗰啲檔都係喺度賣食咁嘅嚇，不過我都好耐未去泰國嘅，應該都唔會去，梗係唔貴㗎啦，15蚊、25蚊唔講價，15蚊。有啲仲都係15蚊嘅，唔講價。媽咪就喺度揾食啦，咁小朋友咪就喺度瞓覺咯，幾好瞓。而家呢個時間7點半。7點半。係7點半。即係佢應該都係啱開始。係。擺到晚黑2點。擺到2點，你一路食你可以食到2點。係啊，又食下又買下咁樣。飲下啤酒仔咁。係真係幾多人食㗎。同埋有啲都唔係淨係嚟打工嘅，點啊唔知好似呢幾位咁似遊客嘅。係啊，呢個唔似係打工我唔知啊，仲係整個煲咁樣打邊爐。每款糖水都是純手工製作，保證了新鮮感、4000至5500全包糖水鋪，可供君選擇。歡迎大家過來珍珠奶茶，爆汁酸甜的酸水句號新穎版。點解啦？因為而家放假，咁我啲阿爸阿媽咧喺度做工喎，咁啲小朋友點辦咧？咁帶佢哋嚟中山玩下咯，咁玩下梗係食下㗎啦，小朋友好開心㗎，因為放假冇人看住佢啊嘛，飲下大奶茶，食下燒烤，成盤咁夾住自己食，自己中意邊嚿就食邊嚿。真係幾旺啊！呢度仲勁廣西燒鴨粉9蚊起一份，真係咁樣掛住喺度。你中意切邊嚿就切邊嚿，切完咁咪計數咯，好似仲幾吸引咁喎。最好就係中意邊嚿切邊嚿啊！再嚟嗰邊都仲有好多鋪，咁呢度咧就相對好似冇咁多食嘅。呢邊咧就賣奶茶嘅，但係真係好多工人啊！開始仲有小龍蝦賣水。自助糖水水果撈，即係8蚊咁啊，任你筆咁咯喎！哇！下熱你就可以坐下裏邊呢啲啦， 8蚊一杯，2蚊夠一杯啊！哇！
似乎仲有大榴蓮賣添啊嚇，對面睇唔睇到大榴蓮？仲有高壓鍋生蠔喎，9蚊9一打有12隻，搞到好吸引添。我哋喺東莞食過啦，咁樣煮特別好食嘅。以為仙樓嗰度咧得幾檔啊？呢度一行都係，去到後邊嗰個寫住明記嗰2個字嗰度，全部都係賣小龍蝦啦，唔係冇人買㗎，有人買㗎。手揸餅啦，咁啊老細喺嗰度做緊餅啦。仲有冰啦，對面咧就雷公根甘蔗汁，嗱雷公根大家仲記唔記得咩？我哋喺廣西就飲過啦，清熱嘅，連佐敦道都嚟埋啦，仙樓嗰啲咁守舊啊，炒粉麵嗰啲刨冰又有啦。仙樓呢度雪糕啊，梳芙梨嚟㗎嚇，佢話漢堡包、披薩都有。仲有呢啲缽雞，即係嗰啲一串喺裏面浸住嗰啲辣汁咧，咁樣食嗰啲啊。然之後呢度1蚊壽司咯，哇！跟住隔離賣金嘅，好似黃島。我話早排咧有個華人喺加州賣呢啲煎餅，60蚊一塊係美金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咧？我估冇咯。話佢因為無牌經營俾人拉咗，仲要罰好多錢先。係咪喺加州啊？定係紐約啊？攞個紐約定咩嘢？唔記得啦。嗰啲餅咧，我廣東人唔係太喜歡食。雖然佢嘅味道好濃嘅，但係其實幾脆嘅。係啊，即係佢個利潤好高。咁咧喺嗰邊啲人係中意食咁講啊。你唔同啱先嗰啲人，你賺一倍嘅。係啊，9蚊9一打。嗰邊唔一樣啊！仙樓嗰邊咧，你係坐低點餸炒，坐低慢慢食嘅。呢一邊呢啲咧就係小食檔，即係你買完喺個兜咁樣揸住一路行一路食，又或者肉夾饃呢啲咁。嗰個夜市就嚟到呢度結束啦，後邊都仲幾旺嘅，又有撈乜都店明記咁樣咯。然之後隔離呢度咧就有個大商場，哇！現場整攞個爐咁樣焗住出嚟㗎，幾正宗咁喎，好似。呢度有個好處啊，雖然係有電雞，但係咧係冇大車嘅，得啲電雞嘅啫。一樣都係有好多小食店，螺絲粉、柳州螺絲粉、鐵板鴨腸10蚊一把，風味雞鎖骨，檸檬茶。如果你係中意嘅話咧，呢度咧你係可以食到不重樣啊，可以食好多好長時間都得㗎。嗰個榴蓮檔咧，比我想象中要火爆喎，好多人圍住咁樣嚟買㗎噃。榴蓮檔又係喎，呢度係賣小龍蝦嘅，哇！嗰啲未行埋去都已經講唔到嘢啦，走先。同東莞嗰個同學咧去佢嗰度，佢帶我哋住嗰個酒店大浪嗰度啊，都係咁旺嘅。不過呢度旺過嗰度好多，嗰度都旺，但係冇呢度咁旺，但係咧消費就會高啲。時間都唔早啦，而家8點鐘，咁我哋都係時候返酒店。咁下一集開始嘅時候咧，應該聽朝我哋可能去食下啲路邊早餐啊，因為食飲茶咧係唔知啊，睇夫人點樣安排。咁中山好多嘢玩嘅，唔單止
呢啲嘅啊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！啊，咁難得揾到咁靚嘅地方俾大家睇下，可以感受下當地嗰啲打工仔啊，大灣區打工仔係點樣生活嘅，咁啊值唔值得你俾個 like 我先啊 ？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拜拜！口冇咁興，可以試下呢個喎，咁樣嚟烤喎嚇，有麵包係咯啊，又，幾好喎，咁樣喺度烤咯，幾過癮喎又，佢應該有個套餐咁嘅。